家上咗去 London 嘅火車，準備去 Heathrow 機場。出發之前，我哋先去 King's Cross 食個 burger 先。去到機場大概2點鐘，要搭上4點15分去芬蘭 Helsinki 嘅航班。轉頭我哋再見啦。我哋嚟到 Paddington 呢個站啦，準備去對面搭 Heathrow Express。落咗 Underground 就沿住呢個牌上去。而家1點09分，我哋將會搭1點25分嘅呢一班車，佢一個站直到 Heathrow Airport。呢度就係 Paddington 站最出名嘅大月台啦。應該冇人唔識 Paddington 呢個卡通片啦。我哋買 Early Bird 嘅車飛，所以而家用個 QR code 就可以入閘。如果早28日買咧，就有6折嘅折扣優惠嘅。嚟緊要搭嘅 Heathrow Express 25分即將開出。我哋就過咗安檢，喺呢度等緊 on board。我哋嘅飛機 AY1336就由 Heathrow 直飛芬蘭 Helsinki， 航程大概3小時。亦都係聖誕節嘅關係，今次嘅票價亦都比平時貴少少。我哋去日本2張機票，再加日本直飛返英國，每張飛908喎。佢包2件大行李每人，所以其實都合理嘅。講返今個 trip 嘅目的先，我就係諗住去日本見我屋企人，先喺芬蘭逗留3日。我哋會去市中心，會行聖誕市集，會去博物館。而亦都因為呢個 trip，我聖誕節就唔會喺英國度過啦，可以去日本東京同埋仙台玩一陣。今個 trip 我會出返去求婚嘅地方。另外就會食佢最出名嘅三文魚湯，同埋去佢嘅聖誕市集。去到英國生活咗咁多年，由香港安定嘅工，搖身一變嚟到英國，冇人冇物，從頭適應。而家可以諗下將來究竟可以再點行，更加舒服，更加啱自己。亦都趁呢個時間講下點解我台叫一時停止，開始人生嘅下半場，報讀電工課程。之前我一路喺英國都係做啲 lab 嘅工作，亦都同自己嘅本科無關。發現3年幾過後，好似一無是處。而家最緊要嘅就係揾返人生正確嘅道路。每個人都要 take 一個 short break 去諗下自己跟住嘅路適唔適合自己。有啲人可能發現份工唔啱就打死一世，完全冇時間去諗下究竟係啱自己啊，夾硬做啊，為錢啊，為安穩啊，定係咩原因？
呢個 channel 之所以開得成，就係因為我老婆鼓勵我可以記錄多啲生活嘅一點一滴，可以由呢1-2個月慢慢做啲我哋想做嘅嘢，由剪片啊，讀下 Live in the UK 啊，同埋俾自己休息一下，係為咗走更長遠嘅路。唔講咁多啦，差唔多要 broaden。This is Santa speaking. Warm welcome on board my official airline, Finnair. Together with the crew of the flight, before departure, we ask for your full attention, both our crew and on you. Our crew has been trained to ensure your safety on board. You must always follow the instructions given by our crew and comply with all posted and writing. 入境條隊排咗超過1小時啦，我哋而家就搭火車去 Helsinki 市中心。依家嘅時間已經10點有多啦，過到去擺低個行李，去食啲便當。根據之前嘅經驗，有 I 車同埋 P 車，佢哋嘅目的地都係去到 Helsinki 嘅火車站。我哋之前坐過係 P 車比較快，而家就睇下咩班次，就到咩時間我哋就趕咩車啦。由於機場係喺 C 區嘅關係，所以我哋要買 A、B、C 3個區先可以去到市中心。2張大人8磅8歐8。成功。我哋上到車啦，趕唔到架 P 車，只係上到架 I 車。佢嘅時間就係有啲耐。而家大約30分鐘就可以去到 Helsinki 站。
我哋到達 Helsinki 火車站，我哋而家直行去搭 tram 到我哋嘅酒店，然後擺低行李去買外賣咯。出到嚟市中心，我諗攝氏氣温5、6度咁啦，聽到啲風都幾勁啊！我哋而家等緊2號、7號、9號，都其實只係得一個站啫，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酒店。而家已經凌晨11點幾啦，終於嚟到我哋要住嘅酒店。講咁多 ，check in 先。Hello, yeah, I'd like to check in. Passport, please. Yes. 好，我嚟到呢個酒店都係一般基本嘅配置，一張雙人床，2個床頭櫃，一個 plasma 電視，一個書枱仔，一個凳仔。另外我哋有一組行李櫃，有個夾萬，有個雪櫃。一個櫃桶仔，洗手間方面呢，有一個企缸，